我一路都想知咧，究竟同港版有冇咩唔同咧？一模一樣，冇入，仲有糧票啊！不過當時啲糧票，我細個都經濟唔好喎，開咗間新嘅叫做香港大排檔飯店。288。哇！我288成個餐，228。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係公園前地鐵站。曾經有幾集都同大家講過㗎啦。1號線咧周邊沿線係好多東西遊玩嘅。咁呢條線路咧係廣州地鐵最舊嘅一條線路，而公園前地鐵站咧亦都係第一個交換嘅線路。站點同樣，如果要喺廣州南站翻嚟嘅話咧，呢度咧都有可能係必經之路嚟嘅。當你喺黃沙啊、長壽路啊坐地鐵，你諗住過去海珠區行下，咁其實咧好簡單嘅啫。你一嚟到呢個位置落嚟，往嗰個方向行過去，換乘2號線的乘客請由此下樓梯。如果你去廣州南站咧就喺呢度嘅。咁嗰個口嗱眼見到啦，係咪好近嘅？咁嗰個口咧就已經可以落得到去，不過要步行啦嚇，落得到去坐2號線翻廣州南站嘅啦。麻煩嘅，即係對於我哋嚟講，梗係覺得唔麻煩啦。同埋咧我認為咋嚇，因為呢條線路咧對比香港某啲線路咧，其實係會新啲嘅，因為佢99年落成㗎。咁咧我去過香港嗰啲地鐵線啦，因為佢可能會比較舊啊。所以燈光咧感覺上係冇咁光猛嘅，咁呢度咧就唔會嘅。不過今日咧我就唔係去廣州南站啦，我哋出站喺呢度，大家睇見啦，呢度咪有個口啊，呢度上去咁大隻字寫住此扶梯指出站不換乘，咁喺呢度一上去咧就已經係公園前地鐵站咧嗰個。地下商場啦嚇，暫且我哋就咁叫啦。如果你去天河城啊，去廣州東站啊，去上一站我哋去過長壽路啊，呢個站咧都好有可能你係會經過。當然啦，去北京路亦都係會見得到呢個站嘅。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行下呢個站，介紹一下呢個站。天下所有地鐵站一樣啊，咔咔出站先。地鐵站當時落成嘅時候咧，喺國內啊算係數一數二大嘅。因為當時好多城市咧都未有地鐵啊，廣州咧嘅地鐵咧亦都係比較早咧用一種叫做盾構機嘅東西，即係喺個地度轉啊，挖走嗰啲石咁咧。咁廣州咧係樣樣都做先過人㗎嚇。鏡頭正前方呢度一路行過去咧，就可以去到大馬站嗰個方向嘅，即係大佛寺啊各種啦呢度。行過去咁就得㗎啦。然之後鏡頭正前方，大家睇唔到 J 出口一個勾嗰個咧，又或者嗰度綠色嗰個位置行出去咧，就廣州起義路同埋中山5路嘅交界。咁如果你要去食我哋之前介紹過嘅豬腸粉啊各種咧，其實就喺呢個口出去就方便得多㗎啦。呢度亦都會有得買波鞋啊，睇下嗰啲卡通人物啊咁嘅。呢度咧亦都有個好大嘅商場，叫動漫星城。我如果要去飲茶，有一間叫又一間茶點面，就喺呢度上去就得㗎啦。佢咧差唔多開學㗎，所以咧有啲同學仔咧係咁嘅，佢不是廣州人嚟㗎嘛，咁佢可能喺全國各地嚟到廣州㗎噃，咁佢哋就已經知道呢個動漫星城嘅大名。動漫星城咧即係買下嗰啲卡通公仔啊。食下嘢啊咁我咧就喺呢個便利店隔離行入去㗎啦。除咗賣嗰啲卡通公仔以外咧，其實都有好多嘢食嘅。不過咧，大多數都唔係嗰啲廣州老字號啊各種嘅。其實咧，如果你翻嚟北京路遊玩啊，識路嘅話咧，行落嚟動漫星城呢度揾嘢食啦，揾地方坐下啦，涼爽啲啦，行下商場，其實都有㗎。嗰度仲開咗一個鋪頭叫做嗰個麵啊，個名叫和府撈麵，即係食麵嗰啲咧會比較正經啦，就係面前呢一個啦。有好多公仔賣啦，我女係最中意嘅。不過我女咧而家軍訓緊啊，即係嗰啲入學之前咧要大家修心養性嘅一種行為啦。
所以咧佢冇辦法嚟得到嘅，佢係好中意嚟呢啲地方嘅，睇下啲公仔，唔買都好啊，睇下嘛。呢度會有 game 賣嘅，呢啲係PS5嘅 game 啦，又或者係Switch 嗰啲 game 啦，咁同埋仲有韓式炸雞。之前有一段時間咧，佢好似已經離開咗廣州，但係而家又有翻喎。同埋仲有呢個，我都係好中意嘅，以前會買嘅，但我唔記得係咪同一個牌子啦。炸薯條你有啲妹妹幾開心啊，睇見兩眼放光咁嘅。再往前行咧，叫東區嗰邊咧，就係賣衫會比較多嘅。對於年輕人啲東西咧，我並不認識太多，尤其年輕人喜歡去嗰啲商場啊，其實我都唔係好識。但係咧，對於動漫星城，我就當然比較熟悉，因為我都係喺附近長大的。即係雖然佢哋玩咩我梗係唔知啊，你睇做到咁樣嘅。咁但係咧，即係都算係呢度附近長大啦唔會蕩失路嗰種咯。做到古人咁啊，又或者坐喺地下食嘢咯。由咧唔理解個女嗰啲諗法咧，就嚟呢度行下咁就得㗎啦。呢度行嗰啲年輕人咧，大多數都係我女咁嘅年紀啊，嗰個扮就馬騮，近期好 hit 嗰個遊戲啊，嗰個 game 啊。到節假日啦、星期六日啦、各種啦一有時間咧，我女咧就會嚟呢度行㗎啦。咁都有啲卡通人物我係識嘅，譬如好似呢個小丸子同佢啲朋友啦。而家咧我係等緊老婆過嚟嘅，佢喺過來的路上。等陣咧我哋就會去食煲仔飯，計劃係咁嘅。食之前過嚟行下呢度睇下年輕人而家潮流興玩乜啦。譬如話啦，而家又有翻打機，現場租嗰啲遊戲機咧，佢哋係咪打緊係啦？就玩緊呢個馬騮精啊！聽講咧呢個 game 令到嗰啲電腦砌機嗰啲地方咧有翻生氣啊！即係譬如話廣州中六電腦城嗰啲咧，多翻好多人去砌機嘅。或者檸檬茶店啦，又係一樣多人。呢個食麵呢度咧係Subway啦。隔離係我都唔知係食咩，理解唔到。食呢啲唔知係咩嚟嘅，或者大快活啦。以前曾經有一段時間好長嘅時間咧，每個星期我都有一晚過嚟公園前呢度等人㗎。咁咧就係嚟呢度解決我嘅晚餐咯。至於呢度仲變咗飲奶茶添。咁好啦，嚟到呢個位置咧，就同大家科普一下，講下交通路線。喺呢度上去咧，其實就去吉祥路嘅。呢度一上去就係㗎啦。上咗吉祥路以後咧，轉左係吉祥路啦，轉右咧就去西湖路。如果大家要去西湖路咧，而家呢一個出口都係好方便嘅，有個麥當勞呢度咯。咁動漫星城咧，除咗我而家行緊呢層咧，其實仲有下邊一層嘅。不過因為嗰啲太深入啦，我就唔落去啦。都唔係喎，嗱都有爸爸推住 BB 落去嘅。不過我唔落啊，費事咩都唔識。都仲有食嗰啲重慶辣麵嘅鋪頭啦。我女又好中意，全部都係呢啲公仔咁樣，啲年輕人點會唔中意啊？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因為我女咧要軍訓啊嘛，咁佢要買嗰啲防曬啊。當時咧，其實大家有睇片都知嘅，買嘅時候咧，個老婆猛話咁貴，唔買唔買。咁後來咧，我去呢個化妝品店睇過啦，真係唔同㗎。嗰個 Sam's Club 嗰度咧，雖然佢係一次過要買好多，但係咧喺呢度圍到成70蚊一支都差唔多，而且咧，我哋當日買嗰個質量品質咧係靚好多嘅。呢度咧係好多人 cosplay 啊，咁仲有廣告咧都係呢啲日本卡通嘅漫畫書啦。
出嚟咧，先頭我話去吉祥路嗰個位置咧，咪就係嗰度咯。一出嚟就係對面嗰度，就去吉祥路噶啦。不過嗰邊咧冇乜遊客行嘅，最好咧就好似我而家咁喺對面呢個口出嚟。一出嚟咧，前邊就已經係西湖路噶啦。再往前行咧，咪就係北京路嗰個入口咯。如果要去北京路嘅話咧，又要行戶外，因為地底咧有時候你哋可能會迷路啊，揾唔到嗰個出口嘅。佢最方便咧就係我先頭所行呢個 C 出口啦。一出嚟繼續往前行就係啦。你中意喺呢度往右轉又得，下一格往右轉又得。我嘅推薦咧係咁嘅。要睇下咩時候啦。如果你係農曆新年期間嘅話咧，咁西湖路入去就可能會睇到花市啊，或者更多人啦。如果唔係農曆新年期間咧，我建議咧就喺前邊嗰度入去嘅，前邊北京路嗰度入去咯。呢度附近有幾間大商場，呢個捷登都會啦，前邊叫五月花廣場啦，都係可以落得到去地鐵站嘅，但係咧就要行過商場嘅咯。上一次我哋嚟北京路咧，咪行過一個好隱世嘅，裏邊有一玩貓咪嘅書院嘅，其實就喺嗰個位置啦。如果唔係我哋呢啲由細喺度長大嘅人咧，我冇辦法帶得到大家去入去嗰度嘅。中唔入啦，又入冇啦，三門啦，就喺嗰個位置。老婆講，嗰叫藥洲遺址。再嚟仲有 D 出口出到嚟咧，就係旅遊報旅行社嘅一條街啦。咁如果你實在唔識行，咁跟住啲遊客行就冇得錯㗎啦，係咪？要跟住佢行。咁但係咧呢個路線咧有少少唔好地方咧，就係前邊呢個位置啊，收窄咗啊，會幾繁忙咯。有件事情係想同大家講下，即係都係比較題外話，但係但凡有少常識嘅都分析到。首先咧，嗰位觀眾咧，佢留言問我，佢話而家經濟唔好，佢話睇一啲外國嘅自媒體博主新聞我唔知佢睇咩啊，佢就話：喂，廣州係咪好多流浪漢啊？咁嗱，首先第一個事情經濟係真係唔好嘅，呢個係事實嚟㗎，呢個唔係話我阿輝講話好就好，不是，係真係唔好嘅。嗰啲樓價又供樓綁死晒啦，股市又唔升啦，失業率又高，呢個係真㗎嚇。但係咧，嗰位觀眾咧就問啦，佢話：而家經濟咁差，廣州是不是很多流浪漢？我可以同你講，其實唔係嘅，因為點解咧？因為而家廣州係夏天。個地表溫度咧係極高嘅，而家落咗小雨，今日唔高嚇。地表溫度如果係有太陽曬住嘅咧，係可以去到60-70度。你試諗一下先。我係流浪漢，我都唔會瞓落嗰70幾度嗰條馬路嗰度啦。我真係傻嘅咩？我一日我死咗啦。如果係嘅話，其實咧我哋要用一種科學啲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就係呢啲所謂嘅媒體就係。大佬，嗰條路70幾度，你瞓落去啊？你邊個瞓得到啊？我就唔信啦，係真係差啊經濟，呢個係事實嚟嘅。但係你話通地都係流浪漢，呢個係唔成立嘅。有冇流浪漢？我話俾你聽，邊度有得睇啦？廣州第一，人民橋底好多，因為點解咧？嗰度兩個區管係唔同嘅地方，嗰度係好多嘅，同埋甚至乎包括海珠橋底咧，過到去河南嗰邊都係見得到嘅。但係咧，你話好多咁當然啦，你每個人定義好多都唔同嘅好多咩叫好多咧？5個又好多，5000個又好多，50萬又好多，係嘛？我見到嘅就係至少市中心冇比以前多咗好多，即係冇激增。喺城市我冇代表性，我冇權威我淨係講廣州啫。你話其實嗰啲流浪漢咧，長期都係有，佢唔係因為經濟差，而係佢心理上係有啲問題。我都見唔少喺嗰啲大佛寺門口光孝寺門口好多㗎，係啊！佢哋嗰啲人咧好醒嘅，佢哋會揀翻嗰啲便利店門口有住冷氣吹出嚟嗰啲。我公司就喺西門口附近，都見唔少啦。但係你話好多，大佬嗰啲仲都幾富貴，好過打工啊！流浪漢嗰啲叫職業乞兒，係啊。佢一夠鐘就收工㗎啦，嗰啲唔係叫流浪漢嚟嘅嚇。
我嚟到呢度見到幾熱鬧又有賣手提電話嘅，又有飲嘅食嘅。有以前咧九記路邊雞就喺對面嗰度嘅呢個位置，我而家搬咗過去海珠區嘅。細個嘅時候咧，我就喺呢度附近長大嘅，係阿婆屋企嚟嘅。咁咧以前咧就係、中午食飽飯，有時係大個，起碼大個6年級左右啦，咁就會同埋啲同學仔去北京路行下。咁嗰陣仲未變步行街㗎。咁又或者咧，阿爸阿媽會帶我哋嚟呢度買啲文具啊，又或者買啲購物啦，總之又翻學嗰啲咯。就好似早幾日咧，我哋同個女去番禺咁啊，咁個社會進步咗。以前咧翻我嗰個年代啊，30幾年之前翻學咧就要嚟呢度北京路購物買定啲鞋仔啊、衫仔啊咁先得嘅。仲有嗰個年代冇校服㗎。書包啊，咁啊睇下啦。咁啊到而家咧，就我同個女咧就去番禺買㗎啦，唔同晒社會。以前咧就喺嗰個位置入去嘅，嗰度咧就係蘇記牛雜最初出現嘅地方，就喺嗰度擺個車仔檔嘅。呢度就係新大新商場。咁如果喺鏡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咧，就可以去得到倉邊路以及係即係中山3路嗰個位置，就已經見得到啦。你見到健民醫藥咁大幾個字咧，就知道已經嚟到北京路啦。咁大家可能即係唔知道健民醫藥究竟係做咩，其實就賣藥嘅。咁之前咧疫情嗰陣即係冇嗰啲試劑咧，我都係嚟呢度買嘅。咁嗰幾盒試劑仲喺屋企擺住未喐過咯。不過聽講咧已經冇用啦，同埋而家多翻人中招咯。但係咧都冇乜人再買試劑嘅。嗰陣咧，阿爸阿媽就帶嚟呢度開學之前就係嚟呢度購物㗎啦。咁而家咧就變咗呢個牌子啦。如果冇記錯，應該係福建嘅牌子嚟嘅。但係如果你嚟到北京路唔識路咧，其實你係可以睇呢塊牌嘅即係睇下邊度有美食啦。呢度係有寫嘅，係咪？銀記腸粉喺邊啊？大頭蝦喺邊啊？點都得啊！巧味麵家呢幾間都試得過㗎，唔係話網紅店少少就會有㗎啦。咁仲有嗱藥洲遺址啦，呢個好似冇咗啦已經。城隍廟啦，以前呢度咧就係睇嗰個千年街道咯，即係咩意思咧？嗱，中間呢度噴水嘅，後邊嗰度咧就到夜晚黑就好好睇嘅，就睇咩咧？睇嗰啲佢會打盞燈落去，以前宋朝、明朝嗰啲街道嘅，偶爾翻嚟北京路回味一下以前小時候嘅時光都有嘅，仲有呢個地方，其實老婆都試過嘅呢度入去啊。以前咧呢度食煎餃，我認為咧廣州2個地方食煎餃最好食嘅，一個係呢度，另外一個咧就係文化公園附近咯。就變咗 Adidas 啦，同埋好似仲未見萬年波衫咧。好似有啦，我可以睇下舊廣州嘅城牆啦，見到萬年波衫啦，睇下幾錢。我一路都想知咧，究竟同港版有冇咩唔同咧？一模一樣，冇任何唔同，品質就一模一樣啊！我睇到幾錢，大家估下幾錢？599人民幣一件，買貴咗添。差唔多開學好多人嚟玩啊嘛！近期咧有聽收音機都話咩廣州南站嗰啲超級多人，因為始終咧好多人係會嚟廣州讀書㗎，即係無論係中學啦、大學啦、大專啦，各種都係嘅，咁始終都係省城啊嘛。佢可能會係譬如話哥哥嚟讀書咁帶埋個弟弟因為阿爸阿媽始終要帶佢上嚟㗎嘛。帶埋個弟弟咁過嚟廣州行下睇下咁咯，所以咧其實亦都係一種經濟推動嚟嘅。皇上皇呢個唔係皇上皇嘅貴州，以前咁過癮喎，呢個係賣米嘅，差唔多等到冬天啦，農曆新年啦，就開始好旺好多嘢賣㗎啦呢度賣啦，而家變咗呢個美麗衣櫥，都係賣衫先得㗎荒廢咗好耐嘅啦，冇租出去。而家經濟好翻啦，租翻出去。又回應翻先頭講個問題，你話經濟差喎，你睇啲鋪就知嘅啦，差得過疫情嗰陣。
啊，疫情嗰陣就低谷嚟嘅，差唔多疫情嗰陣嘅。同埋咧，大家諗下，早排咧咪同大家做嗰個題目叫做炒茶嘅，即係如果你經濟差，邊有機會去炒茶係咪先？嗰啲咧，但凡都係雖然係炒茶係一個唔啱嘅事情啊，但係至少佢從某個側面都反映咗經濟情況。即係咪咁惡劣啲疫情嗰陣係好少聽到話你炒茶咁噶嘛？係已經好翻啲嘅。都唔記得㗎，老婆又喺度問我問係咪呢個位？大概係呢幾個位啦，係啊，棵樹就冇變過咯，商鋪就變晒好多次啦。商鋪都冇點變，商鋪變咗，但係商鋪裏邊就冇變咗好多，但係都係band 以前都係鋪嚟。同埋咧呢個麥當勞咧，從我讀初中嗰陣已經喺度㗎啦，包括隔離嗰個阿童木賣衫嗰啲咧。都係喺度好多年㗎啦，呢啲就冇變過嘅，呢個都冇變過嘅，不過裝修過幾次咯。如果經濟差，你有冇見過星期五晏晝北京路係冇人嘅？我梗係見過啦，嚇疫情嗰陣嚟過啦。最緊要嗰日我嚟到一間堂食都冇，行過買啲街邊嘢食咯，同埋條路咧得個3、5、7個人，又或者我中緊招，懷疑中招唔係中緊招啊！嚟到北京路多人啦，個個都係排隊咯。咁你突然間睇見啦嚇，而家起碼都有咁多人啦，係咪？仲有一件事情好明顯嘅咧，就係老婆都成日講㗎啦，係見到好多新嘅餐廳開門啊、開業啊。咁廣州人係最中意食嘅，其他餐廳反映唔到都好啦。最起碼咧其他店鋪反映唔到都好啦。但係咧就係飲食業咧，就見到廣州經濟好唔好嘅咧，即係嗰啲老細咧。即係遲遲都唔肯開門嘅咧，就係通常有2個原因嘅啫。一係經濟好好，亂加租業主；第二個咧就經濟開始復甦啦。即係好多人有閒錢，不如試下投資，早啲霸定個靚位，睇下能唔能夠做翻啲生意咁咯。咁而家咧其實真係已經係過咗最差嘅時候，包括譬如好似呢度咁，新榮記入到去咧有幾間新開嘅餐廳嘅。先頭咧我哋喺動漫星城下邊咪見到嘅。都係好多嗰啲新餐廳開張，我入到去咧，我淨係見到嗰間大家樂係未變過，其他全部都變晒。City Walk 啊，即係話城市漫步啊。城市漫步咪就我哋而家做緊呢樣嘢咯。做嘅咁上下啦，即係有時你去到有啲景點，哇係成8蚊張門飛。但係城市漫步就唔使錢啊嘛。但係城市漫步唔使錢。而且咧嗰啲景點咧，你唔會踩雷啊，你最多就係啲時間浪費咗咯，唔會浪費金錢啊嘛。有啲景點啊，啲小朋友幾開心。幾百蚊一張。咁淺水跌咗落去睇怕都浸唔親啦嚇，水為財好嘅。哎呦，好彩係復刻出嚟嘅啫。路咧同深圳東門都差唔多，不過就冇東門咁誇張。佢應該係要申請嘅，唔係話趕鬼佢走啊嘛。有人喺度直播㗎，靚女幾 fit 啲身形，梗係啦咁跳法。我諗如果我好似係佢咁跳咧，我一個月都好 fit 嘅啫。呢度仲有糧票啊！不過當時啲糧票我細個都見過嘅，呢啲係唔同地方嘅，冇廣州或者廣東有冇咧？冇。而家係5點半，咁啊亦都差唔多開始去食飯啦。咁啊今日咧同老婆咧就去食煲仔飯。我嚟到北京路點解會有煲仔飯食咧？其實好耐都未去過㗎啦嚇，係我心目中認為咧廣州現時啦只能講係有最好嘅一間啦嚇，我係咁認為嘅。通常呢啲最好嘅咧都會俾人詬病啊，話遊客多咗冇以前咁好味。
其實你撇除呢啲東西咧，其實都好味嘅。我哋會一直往前行，去萬福路嗰度嘅萬興煲仔飯。各位觀眾翻到嚟北京路遊玩行多少少路去嗰邊食個煲仔飯都唔錯嘅又睇下有冇講得咁好味啦。42蚊花都米花東鎮，仲有好多唔同品種嘅。廣州特產呢個花都嘅，呢個從化嘅，從化就五指毛肚湯包，又或者啲流溪話梅、黑糖陳皮薑係啊！我哋咧到從化遊玩嘅時候咧。去嗰啲溫泉咧，都係有好多呢啲食嘅。有花都、從化街有增城啦，增城都係賣嘢。增城啲賣嘢幾好嘅，我哋去過幾次嘅。增城佢因為可能近河源咧，係唔知咩地方咧，佢嗰啲鮮村嗰啲米係幾好嘅。哦，原來派潭仲有涼粉添。終於又嚟到北京路地鐵站，咁啊先頭公園前地鐵站啊，都係行翻過嚟喺度前邊食晚飯，咁啊希望有位如果冇位咧，對面街都有幾間嘅，同埋呢度咧仲有美榮食河粉咯，咁啊梗係想食翻煲仔飯嘅，但係咧好火爆。呢度北京路地鐵站 B 入口，咁啊前邊咧就係天馬行嘅入口啦，嗱。之前咧咪同大家講過啊，西關咧好難咧，不容易啦，唔好講好難啦。有啲電動自行車鏟上嚟條路咧，嗱翻到嚟北京路咪見到多咯，係咪？啱先大家見到咧，西關嗰條路咁窄，佢唔會鏟上嚟噶嘛，但係呢度就唔幾爽。終於嚟到呢個路口，呢度咧就係大名鼎鼎嘅萬興煲仔飯，咁啊亦都係我認為喺廣州之中咧都數一數二噶啦。我哋叫咗一個湯，叫咗兩個飯，咁啊加窩蛋，入去揾位先啦。我哋咧入咗嚟餐廳啦，咁啊好彩啊嚇，因為佢哋裝修過啊，攞多咗好多地方喺呢啲民房咧，啲舊屋裏邊咧有佢哋嘅座位嘅。咁啊，最初我嚟食呢度嘅時候咧係點嘅咧？就一定係要等到天氣好凍先咁嚟嘅，因為咧當時又冇冷氣嘅，坐得比較熱。咁啊老細咧就醒目啦，因為當時咧可能啲電唔係好夠過啊，咁咧冇冷氣，好攞命啊！坐喺外邊門口咁樣，就係門口間鋪㗎。同埋裏邊冷巷裏邊仲有幾個位咯。咁啊食到而家就有晒冷氣，好舒服㗎啦。就更加之本土化。係啦，就係街坊開始食起嘅。街坊飯堂。遊客都有，唔係冇，但係未去到真嗰啲咁勁，咁多遊客。即係未去到嗰間直線喺北京路附近嗰種。係啦，包括文記都係文記咧，就佢地方會更細。點解我哋一路冇去？其實嗰個食過都幾好嘅，以前好多年之前我婆拍都有食過，但係唔係嗰間啊。遊客排隊排。但係依家咧就佢全部都係遊客排隊，一張台全部逼到滿，咁啊何苦咧？係啊，唔係啊，我再退一萬步啫嗱，我冇乜本事啊。就算係你一入到去就有位都好，唔知點解啊嚇。搭台又食。你要搭台呢度起碼坐得舒服啲咯。冇冷氣。有冷氣嗰度有，梗係有冷氣嘅。佢係好細間嘅。最主要等得耐。嗱，嚟萬興煲仔飯食煲仔飯咧，就一定要叫份湯嘅。點解咧？煲仔飯就送咗上嚟啦，俾少少豉油落個邊。係啦。但係又搭到
我咧就中意等一等先嘅，等多一下，咁然之後咧就喺邊邊開始掛，聽緊下嗰啲聲咁嘅。聞都聞到一啖椒咁樣。但萬興煲仔飯咧就唔使咁急嘅，冇用味，咪可以俾多少少，一定要聽到啲聲，係啦。呢啲每個人嘅口味唔同嘅啫。咁咧，我係中意佢嗰種咩感覺咧？即係煲仔飯啊，乾水好似炒飯咁啊，等一等再撩。而家都急咗啲。呢個時候做乜嘢咧？通常我會點做咧？我就食菜嘅，我就會喺呢個時候先食咗啲青菜先，等佢處理一下嗰啲飯，等佢散發咗啲熱度。而家呢個時間咧，唔係最佳食用時候嚟嘅。等等先，食咗菜先再講啊。經過一段時間咧，菜俾我食晒啦。先從菜開始講起，點解要食晒啲菜咧？佢呢度已經係比較好嘅，佢唔會用生菜。有時候咧，生菜咧會出水，咁就啲飯咧就糊晒就唔好食嘅。其實我認為啊，最好咧有兩種食法。如果第一可能我老細會做得細緻啲咧，油菜另外呢條碟上，呢個第一種辦法。第二種辦法咧，以前我會咁做嘅，而家佢就唔會留翻煲蓋喺度。夾起擺喺煲蓋，第二種做法。第三咧，佢攞去碗仔，將啲菜夾落碗仔度。咁第四咧就係我而家用得最多嘅，食晒佢啊！先食晒菜先，即使菜心都係佢會出水嘅，出咗水咧啲煲仔飯咧一定唔好食㗎啊！咁啊，第二，當你食完啲菜咧，時間其實差唔多，就好似我而家咁樣挖咗啲飯佢，因為呢個時候咧嗰啲煲仔飯啊，嗰啲米啊已經係接近乾水啊，咁你抄開佢中間睇下，乾水咯喎，咁咧就可以食得㗎啦。解放煲仔飯。然之後咧，仲有個蛋黃咧，就已經變到開始半生熟，就最好食㗎啦。嗱，呢部分咪唔鹹咯，係咪？先頭見我以為你擺咁多豉油好鹹啊，其實喺呢個時候咧，我食萬興嘅煲仔飯咧，我就會咁嘅。我唔會炒到佢散晒嘅，令到佢留翻少少飯焦，然之後到最尾咧就倒啲湯落去，浸咗啲飯焦。咁啊，如果有飯焦就浸腍，冇飯焦就飲湯咯，咁食嘅。咁點解會咁樣食咧？其實外邊有啲煲仔飯店咧係唔可以咁做嘅，因為佢會落好多油，而呢度咧佢落嘅油咧係好克制嘅，師傅。師傅。你嗰個幾靚睇。嗱又要賣相好啲，係嘛？好似我咁整到。咁啊，萬興嘅煲仔飯咧，可能佢用嘅米嘅原因啊，我估㗎咋，我真係唔識啊。係一種好獨特嘅香味，少少以前少少嗰啲柴火米啊，嗰啲柴火飯嗰種。就譬如順德嗰啲，我就麻麻。好鬼油嘅順德嗰啲煲仔。佢呢個唔油嘅，呢啲唔會油。唔會太多油。如果太多油咧，講明個師傅好心急，想快啲做咗啲生意。黐底啊！大家又會問：哇，煲仔飯即係幾嚿肉，嗰個飯賣咁貴，其實最主要一個就係時間，因為客人唔止食兩餸飯，呢兩啖嘅排完呢啲係要等，要慢慢食嘅。兩餸飯就係唔好食呢啲。梗係食呢啲啦。咁啊，牛肉煲仔飯就25蚊，加蛋加2蚊。瘦肉煲仔飯咧就20蚊，加蛋都係加2蚊。湯應該係12蚊嘅，咁我哋今日總共俾咗61蚊。佢係心急啊，整咗飯咁，而且啊，你睇下佢啲菜咧，如果佢唔食完咧，就會咁啊。菜心已經算好啦，出水。佢哋萬興係唔會，一係用菜心，一係用油麥菜，唔會用生菜，即係出水多嗰啲菜啦。之後再加埋少少嘅葱花，非常好味。嗰種狀態似咩咧？似炒飯。其實而家近10年8年食過最好嘅，即係唔講呢度啦，就係未搬嘅芳村嗰個叫咩名話？永泰啊！永泰係永泰煲仔飯未搬，而家搬咗咧，總感覺好似冇咗以前嗰種。但係就冇好嘅點咯。冇呢度冇啫。唔係，而家六嗰度都好食嘅，嚟到而家呢個狀態咧，一樣係會有嗰啲柴火飯嘅味咧。
嗰種燶嘅味咧，你翻去有少少油嘴，完全煮唔到。你攞碟飯煲點食？幾靚嗰啲日本電飯煲都做唔到，食唔到嘅，冇可能。咁係燶嘅。佢係有焦，但係冇嗰種焦香，冇，冇呢啲焦香。就只有萬興呢度係有，冇計。所以咧，我睇有啲本地社交媒體，即係佢發國內嘅，又話點點點，唉，誒唔講嚇。你食煲仔飯嘅標準就唔好太油，順德嗰啲好油，唔可以芝麻豆豆。好似呢一度咁咧，佢咧啲米啊，啲飯啊已經黐住咗，咁所以咧點解話要一個湯？個原因就喺呢度啦，最尾一浸翻佢，好食到爆嘅，有啲諗，嗰隻就太油啦，煲咗啦。你好似你作為遊客咁，久唔久食一次就得。係。但係你又唔可以日日食嘅。係呢啲咧，就你話日日食都唔得，都熱氣。以前係點咧？以前我中華廣場翻工有時咁啱過喺公園前，咁啊經過食一煲，食完啦再過公園前辦事咁樣。以前咧再後生多幾年，身體好啊嘛，叫牛三星啊或者豬雜嘅，或者豬潤嘅，呢家瘦咗算啦。尤其咧有枸杞葉咧，怕熱氣咁啊有少少枸杞葉咁啊 very good 啦。同埋咧，我係好欣賞佢哋啲瘦肉片嘅，呢一點睇到，佢唔係嗰種醃得好犀利嗰種肉片嚟嘅。嚟到呢個時候咧，個飯已經食完，呢個咧就係老婆去食飯，佢就刮晒個底，咁然之後咧湯係另外飲嘅。咁至於我咧就係咁嘅，將啲湯不落嚟，不啲豆腐，不啲枸杞葉。浸。煲茶。細個嗰時阿婆就撈啲茶落去咯，依家就梗係唔會嘅啦，再俾啲嘅。咁咧最好嘅做法咧就好似我咁成碗倒落去，咁樣飲，真係㗎。啱先呢度仲有一羹未食完，食埋佢。有一煲湯。等一等，咁咪食得㗎。因為咧呢個煲仔飯啊，佢做法咧唔會太多油啊，所以咧咁樣食咧就唔會話好油膩啊嗰種感覺嘅。喺呢個時候食咗啲豆腐啊，咁樣食啲菜，之後咧飲湯滑啲飯咁樣食，呢個辦法就最好啦。第啲地方唔得㗎，第間唔得嘅，就係佢呢度先得嘅。順德嗰種唔得，個底係油咗啊！順德嗰啲係專門要點咧？攞個碗擺起佢，好鬼油，好油啊！炒飯都冇咁油。係啊，呢啲係冇咁油嘅。嚟到呢個階段咧，嗰啲飯已經浸腍咗，咁你可以開佢咁慢慢食咯。以前就係咁食啊，幾種原因嘅，一來以前咧唔好浪費糧食啊嘛，有飯食好緊要噶嘛。二來咧確實係真係好食嘅。大家再睇下上邊飄住嗰啲油咧，真係唔多喎，係咪？食飽飽，大家睇上嗰一點，係真係幾好嘅。同埋近旅遊區，但係又唔係全部都係遊客，一樣有本地人嚟食嘅，就係萬興煲仔飯。一嚟咧就記得趁早咯，晏咗咧都幾多人㗎。當你食完飯再去北京路行下又得。講下具體位置啊，其實萬福路呢度咧係幾得天獨厚嘅。一直往前行就已經係北京路地鐵站啦。前邊呢個係基督教舊主堂，再繼續往前行轉左就可以去天字碼頭，再繼續往前行就去海珠廣場。如果你哋喺海珠廣場落巴士永東巴士咁，你係可以行過嚟食都唔麻煩㗎。咁啊坐一個地鐵站就方便啲咧，一個地鐵站6號線。咁啊往右轉咧就翻返去北京路步行街。
安排好你嘅旅程，你既可以行北京路先至過嚟食又得，又或者食完先過去北京路又得，乜都得，好方便嘅。佢哋朝頭早應該係10點半開工嘅，夜晚好似做到9點半，全日無休。唔似翻到去德政路嗰間咧，又會休息嘅，係。香港聖公哦，華南郊區嘅教務工作。1904年喎、904年。百幾年，120年之前。嗱，以前呢個叫福安街啊，係啊，南關福安街。到啦，咁啊，廣州嗰啲教堂好有趣嘅，紅牆綠瓦啊。如果先頭我哋萬興煲仔飯冇位咧，呢一行都好多嘢食，肥姨瀨尿蝦呢個可以試啊。咁啊，榮佬雞煲而家咁熱嘅天氣又不必喺裏邊真係用炭嘅。再行前少少有個炒螺絲粉，唔知好唔好得過柳州，應該好唔過嘅。跟住再行前少少，大概呢個位置啦嚇，就係美榮粉啊，咁即係碗粉嗰啲，咁啊可以炸雞翼，又係非常之好，而且嗰度宵夜好。大家以前有冇試過翻到嚟廣州咧？即係或者你係老廣州啊，出咗外邊，喺南關食宵夜。咁啊，南關而家就冇宵夜食嘅，或者叫做太平沙食宵夜啊，冇噶啦。咁咧，如果真係要嚟呢度食宵夜咧，就去美榮粉店咯。全部搬晒去佢嗰度。真係經濟唔好喎，都你睇見個目光散渙咧，即係佢坐喺嗰度睇怕都幾難頂啊，係嘛？我之前都講過，唔係話冇流浪漢啊嗰啲嘢，但係知你話激增啊咁，其實呢啲平時都係咁樣坐下喺度嘅，佢都係流浪漢嚟嘅。你講到話激增，咁就梗係唔會啦。係做咩咧？佢係去執垃圾啊！因為北京路咧附近咧執啲水樽啊，咁好似我哋啱買完支水，有人飲完咁隨手掉落地有㗎嚇，咁咪去執啲啊，或者無家可歸啊，又執下嘢食啊咁咯。只要你話同而家經濟差有冇聯繫，我覺得係近乎零咯嚇。經濟幾好佢都係咁坐喺度嘅，佢係嚇。後邊就係拆到通晒。先頭我哋去嗰間咧就唔算係遊客嘅餐廳，唔係好多遊客嘅，後生都多，但係咧唔係都係遊客，即係唔會話拖住個喼去食，都係啲阿叔啊、阿伯啊咁嘅啫。等陣咧，我哋去嗰間咧就遊客得多啦。而家行緊呢度就係北京路咯，可能都係差唔多嘅。繼續往前行又翻去最旺北京路步行街嗰部分嘅啦。其實之前咧話北京路南應該係疫情開始嘅時候咧就講㗎啦已經。咁我哋都覺得奇怪，仲移去邊啊？移到條路封住咧。咁當時呢條路咧係確實係行車嘅。咁啊後來咧就因為呢個商場啊起好咗之後咧，我知道佢哋應該係會聯埋一齊嚟做咁樣，咪就反而咧比較失望咧，就係而家全部都係賣呢啲咯。佢應該係外判咗俾嗰啲運營公司嘅，咁咪整啲榴蓮芝士餅啊、章魚小丸子啊。不過話雖説回來啫，我哋廣州人啊唔食嘅。其實咧，如果係遊客咧，去到外邊咧，我見到呢啲咁咧，其實都冇乜抵抗力嘅啫。去到柳州就知咧，有節緊榴蓮。我就好中意呢一種，我都係呢啲一棟棟高嘅。哇！有啲地方啊，你啲長花窗密不透風，保留翻舊嘅。嚟到呢個惠福路啊，
美食街咧就喺呢度嘅啦。咁啊好多地方唔同嘅美食嘅，其實都介紹過好多次嘅啦。嗱，睇下排隊啊，排到咁樣㗎啦。都冇記錯，以前呢個位置咧應該係食壽司嘅。我唔記得係呢格定係隔離嗰格啦嚇。呢度食壽司嘅大和壽司，而家大和壽司都唔見晒啦，好似全部變晒壽司郎啦。咁啊嚟而家呢度變咗陳添記魚皮啦，或者食雲吞麵。如果你話味道唔緊要嘅，但係唔想咁走嚟走去咁去試下都不妨嘅。但係肯定係冇去翻去西關咁過癮嘅啦。又或者喜茶啦、牛雜糕啦，其實好多都唔算話太差。但係咧呢啲咧就係遊客店咯。哇！對面又開一間新嘅，唔知係賣咩咧？應該都係嗰啲串啊，定係包？包啊！嗰啲烘焙嗰啲啊！大家要記住，今日係一個星期四，星期三就唔好意思啊。今日係星期三嚟嘅啫，都咁多人。要排隊嘅唔使排隊嘅一應俱全，各國美食全國各地都有生蠔㗎啦。茶餐廳啦，蘇記牛雜啦，呢個就係我先頭所講咧，話喺中山五路嗰度嗰間咧，其實就係呢個。不過當然味道肯定係已經變化咗好多，因為已經過咗40幾年啦。呢度仲開咗間新嘅，叫做香港大排檔飯店。288。哇！我288成個餐，228有個餐。有個豬手。嗰個唔係，嗰個係炸五花肉，2杯嘢飲。有啲蝦。咁都可以嘅，我就淨係個蝦228嚇死人啊！大多數都係100零蚊啦。新開嘅。有2杯嘢飲咁咯。係。喂，都其實多人㗎。係啊。都多人㗎。後生仔食得幾開心啊！又有外國人咁嘅喎。午市超值，35蚊㗎。日式料理。呢個係午市。55蚊啊！係啊。有啲咩？壽喜鍋2碗飯。都可以喎。2碗飯，我單人餐。點解會2碗飯咧？唔知點解。講緊係呢一個煲。係。又翻到嚟惠福東路尾啦。咁啊前邊咧就係我先頭所講遊客最愛嘅煲仔飯店啊，全部鎖晒出門口。喺度等佢啦，長期冇位啊！我曾經嘗試過想朝頭早11點鐘開門嘅時候過嚟，不過諗下都係唔好啦，唉！要等幾耐啫？咁朝頭早唔使等好耐嘅，咁大多數咧都係遊客嚟㗎，拎住杯奶茶咁喺度等咯，一等嗌號咯，71張台喎，嚇死人咩？裏邊咧仲要好細嘅，而且一定要搭台嘅。咁啊，即北京路周邊美食推薦又結束啦。應該嚟講咧，煲仔飯推薦。如果大家翻到嚟文記呢度咁啱有位，都試不妨嘅。等70幾個號，咁啊朝頭早應該會好啲嘅。但係如果你話想食翻啲本土啲嘅味道、街坊啲嘅味道咧，就過翻去北京路地鐵站 B 出口嗰度係會好啲。萬福路啊，下集見，拜拜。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拜拜。